预告一下啦。首先我想讲咧，其实我生 B B 嘅过程咧，系真系好舒服、好美好，同埋系真系唔痛嘅。半个钟头之前咧，都仲系开咗一至两度啦，所以我估可能应该咬 B 唔系咁快出嚟。我啱啲，手嚟个仔，喂，我仲穿啊！佢喺你个拖变住咗咁耐啦，但系咧，佢终于出嚟啦，跟住就有一种好唔舍得嘅感觉啦。Sorry。Hello， 大家好 ，Gareth 第一次嚟到呢个 YouTube 啊！哇！对上一条片咧，就已经系我生 B B 之前嘅两日拍啦。咁咧，今日咧 ，Gareth 咧已经五个月啦。咁其实我生完 B B 五个月啦。咁呢段时间真系超忙，因为咁啱爆疫情啦，然后疫情问题咯，姐姐又未到到啦嗰时。咁然后我自己都 full time mom 咁样凑咗佢两个几月啦，咁最近姐姐嚟咗咧，咁我就多啲时间做自己嘢啦，同埋佢而家好大嚿啦，已经，因为我今朝早同佢磅重咧，佢已经系7.7kg 啦 ，Hello， B B， 今日呢条片咧，我就系想讲关于我嘅生产过程嘅，妈咪点解生你噶？哎呀，唔笑！我每一次同秋影相同埋拍片啊，做嘢咧，佢都系唔笑嘅，唔知点解。但系平时又笑得好开心噶。Hello， 翻嚟啦！因为阿 B B 而家就喺厅度玩紧，所以咧我就可以喺度好专心咁去拍片啦。咁其实我想拍呢条片咧，想拍真系好几个月，因为我真系连瞓觉嘅时间都冇啦，真系 full time 咁样凑咗我个仔两个月松啲，所以我就觉得 full time 其实真系好犀利。咁而家姐姐嚟咗啦，就好啲。如果唔系之前咧，就真系净系得礼拜六日咧，我老公会帮手。一至五咧，初头佢未戒夜奶嘅时候真系好痛苦，但系Gary 其实都个几月都戒咗夜奶，所以就净系要睇自己起唔起到身咯。我都喺度预告一下啦。首先我想讲咧，其实我生 B B 嘅过程咧系真系好舒服。好美好，同埋係真係唔痛嘅。我生完嗰時仲同我老公講，哇，我覺得呢啲錢真係好值得俾，我諗我呢世都唔會後悔。所以咧，我諗如果你準備生 B B 啦，或者你係本身準備懷孕嘅話咧，我諗你會即刻撳咗入嚟睇。咁其實我一個情況咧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我點解會打無痛，但係完全冇痛過呢？其實無痛方面咧，的確係減咗 95% 嘅痛噶啦，另外嗰5% 咧都只係一啲好弱雞嘅 M 痛，咁所以其實我覺得真係好幸運咯，我係點解我會唔痛呢？首先咧，我係打無痛，然後催生嘅，咁所以就完全冇咗嗰啲突如其來嘅陣痛啦，突如其來嘅見紅同埋穿水嘅，咁所以咧都應該話係預料之內啦，咁所以就我同嗰陣都覺得咁樣嘅安排非常之好。如果仲有第二胎嘅話咧，都可能會咁樣安排嘅。我都先講下啦，我其實咧就係39周1生 B B 嘅，咁其實本身咧，又拉到好前啦，就係、是本身 Gareth 其實去到30周嘅時候咧，係突然之間由呢個中碼 B B 咧跌咗落去中細碼嘅。嗰段時間我非常之唔開心，因為我其實一路抬都抬得好輕鬆嘅，係去到後期水腫得好犀利啦。但因為佢又太細，其實佢嗰時係個頭咧就爭幾日啦。咁然後個肚啦、腳咧就試過最勁係爭3個星期，咁我記得38周時咧都拉翻去上去爭一個禮拜嘅。咁其實嗰時醫生一路都好驚佢唔足磅，咁所以中間我都唔敢再提話要催生定乜啦，即係唔敢咁多要求啊，係。
但是呢去到38周37、38左右呢，我水腫得真的很犀利。你們如果有看我上一條片，就是我生完 B 之前那兩日拍的呢，基本上是塊面很腫，然後我鼻都變得很大，然後手指呢基本上是腫了、我想是腫了一個碼的。去到後期因為我水腫得很犀利、所以呢我的水呢壓住了神經線，所以去到後期其實我腳啦手啦都是勁麻痹的。所以因為這些問題呢，其實、我就很想早點生的。因為本身我跟劉醫生呢，即是我幫我接生的醫生呢，其實我們是有互相 follow 大家的。去到39周第一天的時候呢、醫生就無啦 DM 我而已，我 Cherry 你是不是真的很想快點生，如果是的話呢我就幫你、安排一下，看看會不會想明天入醫院生。那那時是星期五來的，剛好星期六啦，那、我就哦好啊好啊，其實我當然想快點生，但我真的很辛苦的嘛。那跟住就第二天呢就入了醫院啦，所以其實我都很倉促的。現在個肚子斜了，原來因為它頂住了在這裡，頂到呢這裡牙超硬了，現在超重的，現在五點多六點了，那我想八點鐘入院的，但我是很緊張睡不到覺，是不是？然後我醒了，它又跟著我醒了。原本呢是想著六點三才起身的，因為我八點鐘入院，但我真的睡不著，好緊張啊！其實都哇好樣衰啊，個樣沖涼先而家去，啱啱到咗醫院，而家泊車啦。我發覺嗰、那個佢泊車咧都幾完善，即係我講緊係。我哋頭先喺車入邊啦，佢都要隔住喺車入邊都要探熱咯，跟住寫低幾多度啊咁樣，跟住咧佢就會俾張紙你直接上翻去，你去幾多樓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都幾好。而家等熱，發現原來都要拎好多嘢喎，佢從後邊幫我拎多咗一個 Ikea 嘅袋，我嚟放個水煲啊嗰啲咧。因為我是約了催生，所以就沒有任何症狀，他就要我在這裡等，接著就不知道等多久了，一會再告訴大家。因為他會有一個不知為什麼我戴著口罩對著鏡頭，我都真的覺得人家聽不到我說話，是啊應該都聽不到。我一陣就話俾你聽，到底佢包入邊嗰袋嘢係點樣？因為佢會包啲 M 巾啊、嗰啲沖洗瓶啊嗰啲嘢噶嘛。其實醫院等嗰段時間咧，係冇咩做噶，就好快就俾人安排咗入去呢個產前房嗰度去 check 呢個 BB 胎心跳噶啦。咧、那個熒光幕顯示咧，就係、是、阿仔個心跳啦，阿嘟嘟、阿草草個心跳142。緊唔緊張啊？緊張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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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係呼吸機，都喐就要撳咯。我就要撳一下，即係當 B B 有動靜嘅時候就撳。手上呢支 stick 一下，就 count 翻佢活動嘅次數。我知系咪食飯食得太飽？我今朝起身到而家都勁想嘔。個咧就係醫院送嘅啦，就有啲。床纸啦、M 巾啦，嗰、那个洗伤口嗰个瓶就包晒噶啦，有麻网裤喺入边。咁我而家咧就啱啱 check 完嗰个胎心啦，即系心跳嘅 B B check 咗，其实都冇一个钟。跟住就高度出咗去买嘢俾我食咯，因为我个肚好硬啊，但系咧。
少少工作，不過就未至於係有作動嗰啲感覺咯。不過因為我會我今日其實會吹沙，同埋我會打毛筒，咁所以咧姑娘就叫我食啲嘢先，跟住咧就會去產房嗰度打毛筒啦，然後先會落藥嘅。咁我希望個過程快啲啦，希望快快快地啦。咁入到產房之後啦，咁過咗一陣咧，麻醉醫生咧就會入嚟噶啦。咁因為我打無痛方面啦，咁醫生就會喺我個背脊嗰度落藥嘅。其實有支針插入嚟，咁但係雖然我唔知支針幾粗啦，咁不過其實入即係篤嗰啲針入去你個背脊度之前咧，其實佢都會幫你個皮膚打咗啲麻醉針，咁所以其實嗰個位你 feel 唔到任何感覺嘅。咁我諗做咗呢個麻醉嘅過程大概用咗一個鐘，我都唔記得咗啦。好痛啊！跟住就而家其實個肚臍對落去到嗰個大髀都冇感覺，希望嗰陣就唔痛啦。落咗催生藥到啦，大概個零鐘三點零鐘咧，就自己穿咗水啦。咁因為朝頭早咧都係俾個姑娘啦同埋醫生咧 check 過個宮頸咧，咁其實嗰日已經有少少見紅噶啦。姑娘話都係正常嘅，因為你即係俾人 check 過咁多次咧，即係點都一定會有啲見紅噶啦。咁樣係咪好恐怖？穿咗水啦之後咧，即係其實穿水個過程咧，就係、是、有一股好熱嘅暖流。突然之間 ，bra 咁樣啦，冇 bra 呢個聲。突然之間，你 feel 到你嘅體內突然之間有一啲水流咗出嚟。因為我嗰時已經係冇著底底噶啦，瞓咗張產房張牀度啦。咁然後著住件袍啦，咁又下面就墊咗好多張嗰啲尿墊啦，咁就漏曬落去啦。因為嗰時我老公喺我隔離嘅，我仲同我老公講：你睇下我係咪穿咗水咁樣啦。咁其實 Gordon 咧就不嬲都唔係太驚呢啲嘢。而佢都睇咗好多次生產過程啦，反而我自己冇睇過，唔知點解好好奇呢啲嘢。咁佢就幫我睇咗啦，咁樣佢就去咗睇，佢就啊係啊穿水啊透明㗎咁樣。過咗一陣啦，咁姑娘就再入嚟啦，就同我講啊你穿咗水咧就即係俾咗少少壓力我嘅嗰時，就話咧你穿咗水咧就今日一定要生㗎啦咁樣。咁我就好驚啦嗰時。因為我一有 BB 嘅時候都係諗住順產，咁當然啦，順產都有個風險就係你開唔到到數，就係要開刀噶嘛。咁但係我又唔想喎，姑娘就同我講：，哇，你試下瞓下左，瞓下右，瞓下正面，轉下啦咁樣，同埋趁即係而家冇咩做，又打咗無痛就瞓覺啦。咁所以其實我都喺產房瞓咗幾粒鐘嘅嗰時，去到五點零鐘咧，我醫生嚟過嘅，咁嗰時咧都係開咗兩度啫。係啦，穿咗水兩個鐘頭到啦，即係打咗催生就打咗三個鐘，然後穿咗水就兩個鐘到啦。咁就嗰時開咗一到兩度咁樣啦。我醫生就話：，唉，咁應該食完飯之後咧，翻嚟就生得㗎啦。而家咧已經係七點，唔係喎，而家係八點一啦。跟住半個鐘頭之前咧，都仲係開咗一至兩度啦。但我已經打咗催生成幾耐先，打咗四五個鐘咯。所以我估可能應該阿 B 唔係咁快出嚟。但係而家啲宮縮密咗咯，因為我打咗無痛，但係咧都會 feel 到少少宮縮嘅。我冇叫佢加藥，因為我想自己 feel 到少少宮縮。大家見到上面是心跳啦，下面那條 curve 咧就係個宮縮嘅情況啦，係有規律咁宮縮。綠色數字咧就係宮縮個高低啦，呢個就係嗰個 B B 個心跳。冇嘢做，係外回家。係啦，而家就係煲緊外回家先。加油加油！啱有公叔，有公叔啊！系啊，一百一十九而家上緊，去到一百二十七。
而家開始有規律啦。咁去到好似開咗四五度嘅時候咧，我仲喺度睇 YouTube 嘅。咁因為想放鬆一下自己啦，又唔想太過緊張啦。咁但係咧，開咗五度嘅時候咧，姑娘就話：哎呀，好開心啊！你開咗五度啦，即刻同你話俾劉醫生聽有good news 啊咁樣。咁開咗五度之後咧，就好快，我諗過咗個零鐘頭到咧 ，feel 到咧，哇，超級想嘔啊！即係想嘔到個即刻咧要。即刻要嘔嗰種嘔啊，係因為打咗無痛咧，其實都有一個副作用嘅，就係個人咧會係咁震，係咁震，同埋 keep 住都係好想嘔嘅。咁我即刻同姑娘講啊，我要嘔啊，跟住咧就拎咗一個好大個嘅垃圾袋俾我啦。然後咧，我老公就喺我隔離咧，就幫我拎住個袋，係咁嘔嘔嘔。咁我嘔咗四五袋喎，係真係嘔咗好多嘢出嚟啦，我都唔知嘔乜嘢。咁打無痛就係會有呢啲副作用咯，但係姑娘同醫生講話唔影響 BB 嘅，咁但係就自己衡量啦，就會係咁嘔嘔嘔嘔啦，跟住嘔到突然之間有一個位咧，就因為我坐咗斜斜地喺度嘔，咁姑娘就同我講：喂啊，你開曬度數㗎啦，你唔好你唔好再坐喺度啦，你要瞓翻低啊咁樣。唔係 BB 就會好快出咗嚟㗎啦，醫生未到啊咁樣。咁因為但係因為我嗰時咧就突然之間雖然打咗無痛啦，但係你下面都係會有感覺㗎嘛。我就同姑娘講話，我覺得咧好似想湧出嚟啊。咁但係咧我有好多朋友順產冇打任何無痛嘅嘢咧，都同我講話嗰種感覺係好似即係想噗噗咁樣啦。咁但係我就冇呢種感覺嘅，純粹就係覺得啊有啲嘢想湧出嚟咁樣。咁我就同姑娘講：喂，我覺得佢要出嚟啦咁樣。咁跟住醫生就好快就嚟咗啦，就幫我 set 曬架餐，拉曬啲台出嚟啊咁樣，又動起只腳啦。咁跟住咧，大家最關心嘅一個問題就係醫生要剪啦。咁其實咧，醫生冇問過我剪唔剪嘅，咁就一嘢剪咗咧，你會聽到嚓一聲，真係剪牛雜嗰種嚓一聲啦。咁但係就冇感覺嘅，因為我打咗無痛啦。同埋打咗無痛之後咧，其實佢幫你 check 度數咧，即係都會 check 光鏡啦，都係無痛噶啦，所以我係覺得哇，好好啊，非常之好啊。同埋咧，姑娘就同我講，佢話你生 BB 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可以嗌，因為我其實開嘅度數咧都聽到其他產房有人喺度嗌啦，但係我 push 嘅時候咧，我 push 咗15分鐘，係冇嗌過嘅，因為姑娘同我講，你越嗌咧就越冇力。咁但係因為我比較幸運啦，中間係冇痛過啦，去到最痛，我諗開緊去到五六度，開緊度數嘅時候咧，都係 feel 到好似 M 痛咁樣嘅啫，係啦，即係有規律，咁但係就係 M 痛咯，咁即係準備 push 嘅出嚟嘅時候咧，姑娘咧就會變到咧好積極咁樣去鼓勵你噶啦，加油啊，加油啊，真係會加油。佢真會喺你隔離，係咁不停叫加油啦。咁然後嗰時咧就係同我老公講話嗱，而家咧你就數1234567890，咁咧太太咧就要閉氣啦。咁我嗰時咧其實我成個 push 嘅過程咧，我都係合埋咗隻眼嘅，因為咧我就係、是、我老公嗌1234567890嘅時候咧，我就係閉氣啦，然後咧就咁樣啦，即係閉十秒啦，跟住咧。他們就會跟他們說，好，你動吧，你 push 吧，然後呢你就要不停地屙，即是你真的好像屙噗噗那樣屙啦，然後呢就是這樣喂如是者啦，就是做了七次的。然後呢 Gareth 就出來啦，我還很記得呢他出來的時候呢，醫生就碰了我前面啦，未剪脐帶的，就說這個就是你 BB 啦，男仔來的這樣啦。姑娘咧就將 BB 抱住去隔離有個燈嗰度啦，然後就幫佢抽啊，抽翻喉嚨啲嘢出嚟啦，佢就好快咧就喊噶咯。其實當 BB 出嚟嘅時候咧，你真係會覺得好感動，因為佢喺你個肚入邊住咗咁耐啦，但係咧，佢終於出嚟啦，跟住就有一種好唔捨得嘅感覺啦。sorry， 咁佢出咗嚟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影相啦。咁其實就完咗噶啦。而家等緊入翻房，跟住咧，醫生話我個傷口好細咯，話
定係好細好細。跟住其實我而家都 feel 唔到個傷口痛，反而係個子宮收縮痛。好攰啊！而家會去到暖針嗰個位啦。咁即係我都要一講，劉醫生嘅手勢係真係好好，因為其實我本身一開始諗住順產嘅時候啦，我兩個朋友咧都俾咗啲水泡啦，同埋一個喺中間有個窿嘅位貨，啱啱即係可能有剪個會陰個傷口會痛啦。咁但係咧，我係真係冇痛過嘅，我係第二日朝頭早起身食飯咧喺張牀度，我係盤膝坐。都冇感覺咯。咁幫我麻醉嗰醫生都係叫劉醫生啦，都係非常之好手勢。所以我覺得我整個生 BB 嘅過程咧，其實真係非常之幸運啦，同埋係非常之美好啦，同埋好開心。就係咁樣啦。啱啱喺度講翻當一刻嗰個感覺咧，真係好感動，因為其實。而家生完五個月咧，有陣時真係好掛住佢，佢喺我個肚入邊啊，好記得嗰時嗰種胎動嗰種感覺，因為其實每一下咧，以前佢仲喺我個肚入邊嘅時候咧，佢每一下喐啊，每一下踢咧，雖然有陣時會好唔舒服，但係真係好 enjoy 嗰種感覺咯，所以有陣時真係好掛住有 BB 嗰時嗰、那個心情。真係諗翻起咧，都覺得真係實在太感動。即係原來我其實真係唔想喺度喊。咁我嘅生產過程咧就係咁樣啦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，歡迎喺下面呢度留言啦。因為其實都真係呢個孕期咧，識咗好多同自己同期生 BB 嘅媽媽啦，同埋喺 IG 度真係多咗好多。即係發覺好多平時嘅你哋 follower 咧，都原來係同自己差唔多，可能已經有一個 BB， 然後第二胎啊，又或者係就嚟生 BB 啊，所以真係好開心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